第二節翻到嚟講埋其他係啦，講咗呢個米奇17號先啦，咁啊，Cindy 又點咧？嗯，好，馮俊浩喂，啊，馮俊浩，大家一睇見馮俊浩已經衝入場咯，係啊，係係啊，真係奉俊浩之名，我諗上流寄生族咧，去到即隔咗嗯幾年之後咧，去到呢一刻嗰個衝擊力依然尚在嘅，即係尤其是佢即係嗯奧斯卡登到頂咧，嗯嗰個即係個餘威都喺度嗯啊，所以呢套真係好多，我自己都瞄住啦，睇下幾時上啊，睇下究竟係啊，佢拍去到其實佢荷里活拍第一部西嗯。片，佢自己有咩成績出到嚟啦？係啊，都見佢之前褪咗期嘅，其實應該好似再早期出嘅，咁但係都唔緊要，大家即係我覺得係值得等嘅，因為套戲首先其實佢嗰個 trailer 同 poster 都好吸引，即係係佢係究竟條橋係點樣咧？咁但係我覺得我睇完之後，我覺得好滿意，就係我覺得首先佢條橋係運用得好好嘅，即係使唔使即係講複簡單講啊？製人古仔生死問係啦，題。一個複製人喺一個外太空上面一個複製人嘅古仔，亦都係一個逃離地球而去到太空尋找生活嘅一個移民古仔。可唔可以叫係移民古仔？係啊，其實都星際移民幾咧，係啦，都幾啱大家睇嘅，即係幾啱香港人睇呢套電影。因嗯為當你去咗另外一個地方，點樣去由低做起，或者係可能我本身即係冇乜 cert 啊，冇乜讀過書，咁其實要做啲乜嘢咧？咁樣就係乜都做咯，就係好香港人嗰種精神咯，我覺得係。係咁咁佢去到即係佢嗰個複製人咧，佢其實男主角係做得非常之好，跟住因為佢係都可以劇透啦。本身因為佢唔係淨係做一個角色，其實點解個 Mickey 17個來源就係因為佢不停咁死而復生，即係係死咗就可以再編翻出嚟。咁所以如是者咧就係去到第17個 version 嘅嗯時候就有啲因係由啦，咁跟住咧就突然間有多個18出嚟，咁呢一個其實成套戲咧最有趣嘅地方，其實成套戲都好睇嘅，但係其嗯實最有趣嘅地方咧係17同18一齊出現嘅時候咧，嗰個係係最去到嗰個有趣嘅程度係去到極致啦，已經，因為佢兩個角色咧，一人分飾兩角啦，嗯即係Robert Pattinson 一人分飾兩角啦。但係佢嗰兩個角色咧係完全唔同性格嘅，嗯即係佢係可以演繹到兩個唔同性格嘅 Mickey 出嚟啦。咁而套戲個 concept 亦都係玩得非常之溝咗，嗰種溝係佢其實係用一個好有趣嘅手法講一個好悲慘嘅故仔咯，即係嗰種悲慘度咧係真係即係悲慘到死嘅，真係嗰種真係死完又翻生，跟住無限，即係當你知道你個人生係需要無限輪迴嘅時候咧，係其實佢係點樣去面對咧？即係個終點喺邊度咧？即係你會覺得係嗰個其實嗰個好圓啊！即係導演寫呢個古仔咧，係滲咗好多好圓嘅人生嘅哲學味喺裏邊咯。咁好複雜啊！我唔知點講好，但係我自己睇完，我覺得係好好睇嘅，即係係嗯係啦，嗯又亦都有好多唔同嘅元素啦，即係佢亦都有 sci-fi 嘅元素啦。雖然佢唔可以叫做一套 sci-fi 電影，但係佢嗯其實都有嗰種係啦嗰種科幻嘅元素喺裏邊嘅，即係所嗯有嘢亦都有愛情嘅元素啦、喜劇嗯嘅元素啦，共嘢一路咁樣咯。係嗯啊，啊，陣間再所以咧，補充。我覺得咧就係特朗普即係重返呢個總統寶座咧，就會將即係成個美國翻天覆地。點解咧？就話喂，呢套電影其實就係講緊就係反特朗普噶嘛，即係講緊即係係係啊，變形俠醫 Waffle 就係即係特朗普變，exactly 就形俠特朗普嚟㗎。係啊佢後邊寫住就係 Make Mask Great Again 啊嘛，就係係呢個就真。貓所以好呢種過癮㗎呢，Will 度係諷刺咧，突然間好似過時咁啊，俾人哋覺得就係、即係突然間變過時，咦？
好似講嗯緊上年或者前幾年嘅嘢，但係去到今年好似突然間成個環境轉變咗。嗱，我係先講翻佢先啦，我覺得都係佳作嚟嘅，因為其實咧導演咧嗱好多時咧好多嘢都好似呢啲戲咁，透過呢個故仔好多諷刺或者講緊好多嘢，譬如嗯講緊科技啊，講緊科技嘅狂熱啊、殖民主義啊、資本啊，或者諷刺緊而家當權者啊、講生死嗰啲啊，呢睇套嗯戲咧，你會講好多好多啲嘅裏邊嘅。嗯有啲低手咧就會覺得咧，喂講咗就算，或者就掂過就當講咗，好多時話講掂過講咗。我覺得呢套咧係有都有一個少少問題，就話講得太多嘢。但係我覺得導演咧就處理得好好，就話冇話叫做咧樣樣嘢就掂一掂就算嘅，起碼每一樣嗯都俾我哋嘅好清晰話聽，喂，原來我哋諷刺緊呢樣嘢，講緊呢樣嘢，而有啲位係俾我哋反思緊嘅。咁我呢個係最緊要嘅。尤其是去到最尾，擺翻落頭先，即係 Cindy 講啦，即係兩個17、18號之間，關於嗰個複製人嗰個問題啊，關於即係點樣對抗嗰個嗰個特朗普啦，即係船嗯哼上面特朗普嗰樣嘢咧，係冇甩到嘅，講得好好嘅，我真係覺得係。尤其是臨尾，我想即係穿少少關於個夢嗰個咧，哇，嗰個真係神來之筆嚟嘅。哦哇！真係係啊好犀利，係我我即係點解都嚇馮俊浩，即係馮俊浩俾我哋覺得係比其他美國導演，如果拍呢啲故仔，佢會我哋而家睇出嚟個成果提高佢一線咧，就係美嗰下收筆收得好靚咯，我覺得係。咁嗯哼我呢套咧就好豐富，我覺得嗰個豐富。係咁反而咧，我覺得佢即係喜劇處理咧冇甩到佢之前，譬如漢啊，係咪叫漢江怪物啊？香港叫咩㗎？係漢江怪物，誒怪物就咁叫怪物啫嘛，係咪啊？唔係叫唔係漢城唔知乜咁樣嘅嗰哦，個係啦，即係總之嗰大家明㗎啦。啲大家都知㗎啦，大家知你大家講知噶啦，邊套㗎啦。冇甩到嗰種咧，嗰種即係比較韓式嗰種幽默喺度咧，冇甩到嘅，係擺翻晒落去嘅。你見到佢好有，依然都有自己嘅風格喺度。我自己覺得，反而咧有一套咧，唔知幾套應該冇睇啦，叫《玉子》啊，係 係 Netflix 俾錢佢拍嘅。係冇冇睇。講又係講人與其他生物喺地球共存嘅故仔啊！我覺得佢咧今次就將佢以往嘅作品嘅一啲，即係譬如講階級啊，講緊呢啲對勞工嘅剝削嗰啲啊，加埋人與其他嘅生物共存嗰啲咧，共嘢一路擺埋一齊。係但係咧就處理得好好，即係處理得好咧，就唔係話佢有好新嘅視野，就係話聽，喂，我係一個導演，如果我咁多嘢擺埋一齊嘅時候，我點樣好有條理地，或者冇甩到嗰種叫娛樂性地擺出嚟？你睇到佢咧，其實就算你齋睇個娛樂性咧，都好正嘅，即係嗰種搞笑位啊，嗰種幽默位都依然喺度嘅。咁我覺得呢套係真係話，喂，導演真係勁啊！即係個功力上乘就係在於咁咯，我覺得係。嗯佢咪我覺得佢今次咧拍呢部戲咧，做咗一個嘅係一個大行動嚟添嘅。因為我覺得佢之前咧嗰個上流寄生族咧，就嗯響奧斯卡啊，成個美國人嘅嗰個觀念裏面嚟講咧，嗰個係一個咧即係好大嘅衝擊嚟嘅。咁而佢藉着嗰種衝擊力咧，就去今次呢個 Mickey 嗰度咧，佢哋就分明咧就嗱，我而家我嚟荷里活，我用一種叫東方人嘅觀點。尤其是韓國代表啦，嚟去咧，即係講俾你聽，睇個世界，睇你美國嘅世界，或者呢個近未來嘅科幻嘅嗰個世界咧，佢嗰個係會點樣處理咧？呢部戲咧就係一種晒冷作嚟嘅係咁而且咧，咁我諗大家都睇啲資料咧，知道咧呢個古仔咧，嗰個原作者咧，佢都係參與埋呢部戲嘅嗰種設計啊，即係。原本嘅小説咧都係講7號8號嚟嘅，但係佢而家咧佢要講緊係17、18啲後階段啊！你睇咗嗰本書，你覺得嗰本書過癮咧？你睇電影咧係一個新嘅發展嚟嘅嚇。咁同埋我覺得呢部戲咧，如果簡單啲嚟講咧，咁我覺得咧睇完呢部咧死侍要行開㗎啦，因為死侍咧 Marvel 死侍咧就點講咧？佢都死唔即係佢冇嗰種死亡面對死亡嘅嗰個味道啊！米奇咧就講俾你聽，佢由一之後咧，全部要接觸就係死亡嘅嗰樣嘢，點樣面對翻死亡，然後跟住咧佢要復生嘅呢種叫複製人嘅嗰種生命啊。咁而咧咁佢咧就我覺得最過癮咧就係佢嗰個安排咧，佢嗰個女朋友啊，咁佢女朋友咧，即係去到嗰一刻嗰陣時候咧，你睇到最開心係佢。
因為佢有兩唔係哇嗰個嗰個都係演員都做得好講緊一種嗰個主義嚟開心到咧，嘅，即嗰樣嘢咧係就真係女咧，即係話性性女嗰種權哇！自呢兩個女性咁我唔性嗰種主係叫做乜義啊，嘢啦真係即係我唔係叫做係係啊，叫做咩啊？紅杏出牆啦，唔係成啦兩個都有唔同嘅喎，哇！嗰種開心味道咧，係我睇到都係啊。哇，從來但係嗰種未嗰種開心咧，就係講緊唔係話佢好好猴擒，或者係唔係話佢要去喺佢性方面要得嗯到好多嗯 benefit，佢會好多好處，因為嗯唔係㗎。我佢嗰個嗱，你咁樣穿橋㗎啦，唔好講咁多，因為嗰場戲咧就係話響愛嘅處境咧，有陣時咧即係阿 A 男出係啊，咗嚟之後咧，我愛佢嘅咩就突然有個 B 男，佢係要面對嗯嗰時嘅嗰種抉擇嘅呢啲叫永恆嘅愛情係。電影橋段咧，佢一下子咧就扭轉咗啦。唔係因為咁講嗯啦，係啊，簡單啲講，就算 as 一個男觀眾咧，我代入咗個女，即係嗰個女仔個刻嗰個心情，得嗯知道17、18號共存，我可係以喂，同埋嗰個唔係你諗起都嘅決定嚟㗎喎。興奮啊！我都覺嗱，得唔好因為佢仲講咁多啦，要係唔同大家去性格 taste 嗰個味道啊。喎。因為個戲咧，佢裡面咧，好似阿 係 Cindy 講一樣咧，就係其實好複雜嘅。係因為佢每一場嘅戲嘅嗰度咧，你都可以咧，佢係有意嘅。我覺得有意咧，就嗯將而家嘅電影嘅嗰啲類型片啊，嗰啲意圖咧，佢玩到一個歸納。咁嗰種歸納咧，裏面咧包括另外有個女，即係嗰個女同志嗰個咧，嗯係好妙不可言嘅。係啊，咁佢裡面咧，同埋你會睇到咧，佢個戲咧，嗱，我哋而家睇咧嗰個古仔嘅發展咧，嗰個表面咧，嗰樣嘢好睇之餘咧，其實你知唔知咧？應該仲有一班主角係佢最想講嘅，嗰班係邊個咧？最低限度有三個，嗯，嗰三個咧就係咧，即係嗰個阿 叫技 Stephen 術 Yuen 啦，性要整嘅嗰三個啊，一個博嗯士，嗯一個做翻譯機，即係嗰嗯個咧，嗰三個應該係好緊要嘅。成個戲咧，你如果睇科幻電影裏面嚟講咧，呢啲三個人咧就係裡面咧嗰啲叫做係科幻世界裏面出嘅嗰啲技術，或者佢哋嘅嗰啲科技咧，嗯點樣處理變成實質咁咧？佢哋係做咗出嚟啊！咁所以嗰三個咧，你會睇到啲線咧都去得好好嘅。除咗嗰樣嘢之外，另外嗰個第二男主角啊， ，Stephen Yuen 啊，係啊嗯，Stephen Yeun 勁到飛起。因為呢個講俾你聽咧，呢套戲咧，荷里活整完之後咧，都係韓國拍嘅。咁係嗰係日 Stephen Yeun 嗰個角色設計咧係非常之正，同埋咧我睇到咧導演咧，佢藉着阿 Stephen Yeun 嘅演出咧係紀念一個人嘅。大家睇就係上流寄生族嘅嗰個爸爸。嗯係咁嗰件事件咧就啱啱大家都知啦。嗯嗯咁佢嗰件事件咧，你如果你又知道呢啲 information，同埋你捉到佢有心講呢樣嘢，佢好情深咁樣嚟表達佢對嗰個演員，佢即係佢嗰個拍檔朋友咧，佢有啲表白嘅。咁我覺得呢部戲咧就相當之豐富複雜咧，一講咧就講唔晒嘅，可以專輯都講都得。不過咧就暫時就講咗咁多咧，最緊要大家唔好嘥咗。而家啱啱上畫，唔好而家咧即係其實好多人都睇咧話好好驚，就算啲戲睇完咁好睇咧，原來入座率係低得好緊要嘅。係。嗯呢個而家好大鑊嗱，唔係咁好可能咧，我嘅嘢唔係可能咁講啦，即係你話我哋喺度話好睇好睇，但係好多人咧就覺得哇，會唔會好複雜？或者入到去咧就好似係嘅。先前所講咧，我唔係帶嘢走啊，我不斷塞啲嘢俾我嘅感覺啊，就係佢唔係呢種係一個最，佢最重要咧，其實呢個咧就我哋幾廿年前都已經講話係最大嘅問題，就係佢可以等得喺第二個媒體嗰度睇啊。嗯即係你話，我嗯 miss 咗嗰個叫銀幕嘅感覺啫。但係嗯銀幕對我嚟講，我未必會咁有一種即係感受啊。我覺得睇電視，即係佢係睇就咁睇 drama 或者睇古仔咁嗰啲嚟講咧，咁就同我哋咧即係睇銀幕咧得到有陣時會得到嗰種叫哇好大嘅譬如好似阿 Cindy 咧，我哋就妒忌死啦即係睇到嗰個 IMAX 版嘅建築師。嗯咁而嗰個咧，你都知道係質感嘅嗰啲問題咧，其實係好多主流嘅觀眾咧唔介意嘅，佢淨係睇古仔嘅
呢啲問題嘅，所以唔關複雜嘅咁問題嘅，因為當你入到去嗰時候咧，其實你有邊樣嘢突然之間咧感受到你咧，嗰個唔關複雜唔複雜嘅問題，嗰個係關咧係你自己咧入到去，你親身係睇到有啲嘢咧，而嗰啲嘢咧係俾你有感受得到。嗰個唔係淨係我哋係作為影評咧，就解釋，佢仲有啲咁嘅嘢啊！你聽到喂咁複雜，我唔睇，咁你係好戇居嘅一個觀眾嚟嘅，因為你入到去咧，你睇嗰度咧係冇人，唔係，琴日我睇係冇人的而且確明白係真嗰樣係嘢點嘅好你少好少真係你要觀眾啊！表達咁嘅，琴日睇真係好少觀眾啊！琴日睇係啊，所以係危機嚟㗎咁啱啊咁你，Cindy 啦，阿 Robert 嗯 Pattinson 又點咧？嗱，原來不知不覺咧都成38歲啦，登係四嘅啦，佢都即係佢唔最初最唔初嗱，我記得我最初我睇就係，Twilight 誒 Twilight 嘅，係啊係係啦，Twilight 個僵屍啊，嗰個係係咁啊，咁你仲有咩印有象啊？對 Christopher 佢 Lawrence 佢嗰啲戲啦，係啊，係啊係啊，誒，嗯，佢唔係我杯茶嚟嘅，不嬲都。佢個僵唔係因為屍形象咪太深入咧，就係 係啊，成 Twilight 日嗰時都好似冇血色咁，我覺得佢係啦，白面仔啊嘛，係啊，嗯好殘啊，冇血色，所以嗯。其實咧呢個形象就正正係佢第17號，所以我覺得佢係好入到17號呢一個角哦，色。唔係喎，我覺得17號呢個係突破嚟嘅喎，我覺得係，唔係，我都係覺得唔係，八即係我十八號先十八係突破，就似十啊，八號先係突破，係喎係係，你覺得係？唔係係係，唔係17，唔係佢其實兩個都係嗰種唔係其實都係佢17號嚟嘅，係一種怕事嗰種，啊即係係蛇啊龜好怕事，唔想啊煩，好散，其實都散嘅，散啦係啊啦。嗰種角色咯，咁啊唔知點解俾我感覺都係有啲似嘅，但係今次我啊對佢有少少另眼相看嘅，就係即係嗯原來佢係因為之前唔係好留意到佢啲演技啦，因為係啦，咁但係今次我都覺得佢係有演技咯，即係覺得係係的而都且確值係得多咗嘅，一個提名嘅，即啊係如果有反而咧，嘅話，我覺得佢上次燈塔啊，同嗯拉後，William Defoe William Defoe 兩嗯個兩個咧絕不喺下風喎，佢好睇嘅喎，真係燈塔都係嗰係。部反而有一係得嘅，出咧，我哋但嗰時咧未好記得佢係咪叫大都會啊，都係叫大都會，即係係一架車 Metropolitan 喺架車裏邊拍晒大衛嘅一出戲。哥連寶嘅係啦，戲嚟嘅，即係大衛哥連寶又捉到佢嗰種咧比較邪好邪嗰種氣質出到嚟嘅，我覺得係。咁啊，反而咧將嗰個好邪嗰種氣質就帶咗落去之後去做Batman 嗰個啦，即係 Batman 嗰個啦，我覺得係呢個，我覺得你頭先你話18號係難啲，我覺得17號咧反而少見佢呢一面嘅，我覺得係即係比較孩子啊，嗯比較弱嘅嗰面，我成日覺得佢係一個係好強嘅一個人嚟嘅，我成日覺得係。等我歸納啦。其實我都同阿 Cindy 一樣咧，我就唔係咁老禮佢嘅，但係佢好多嗰啲戲咧，你睇到佢有個特色all right 嘅。呢，我覺得咧，即係呢部咧，今次咧就俾佢咧，即係導演咧俾佢有一個突破，同埋可能導演都懂得咧，佢嘅嗰個形象係爭一啲乜嘢嘢，咁所以佢17、18嘅嗰種分別，尤其是18咧嗰種咧狂啊癲啊，即係嗰樣嘢咧就其實強一啲嘅。咁但係咧，佢有一部戲咧，我覺得咧就我睇完之後好刻骨銘心咧，就唔係佢嘅嗰種精緻嘅演出，嗰個叫《Remember Me》啊，有冇睇過啊？嗯911嗰部咧，Remember Me 咧嗰部戲咧就喺嗰刻嗰度咧，咁我睇完咗之後咧就話呢個吸血仔咧，佢已經跳出咗吸血世界個，有人係幫佢咧整咗部好經典嘅電影出咗嚟。咁啊，去到呢一刻呢個咧，就我覺得咧，呢個咧係一種叫導演發揮到即係佢發揮，令到佢發揮到咧一種咧佢以前冇觸及嘅一個形象，然後佢係去得好好出到嚟，同埋佢講呢種叫複製嘅文化咧。你記唔記得嗰個死亡魔法啊？Christopher Lawrence 嗰部咧，嗯其實個尾係有講呢啲嘢㗎。咁啊，同埋咧，即係呢部戲咧，作為一部咧，其實嗰時喺香港都做過一套意大利電影咧，即係講嗰啲叫涅槃啊，即係但係中文咧就有另一個名嚟㗎，我唔記得咗叫咩，都係講一種叫做係不死嘅世界咧，佢裡面咧面對嗰個角色咧仲有嗰個問題咧，呢個講得最好。反而咧，我覺得咧有部咧大家一定睇過啦，就係 David Bowie 個仔做導演拍嗰套啊，Source Code 啊。
係危機解密啊，我冇記錯咪 source 喺係啊架火車度不斷重新要去解決個火車炸彈嗰個咧，嗯係啊係都掂到一樣嘢就係不斷地要你重新，你好似有一個叫重新嘅機會，但係係你一個叫做生命或者心靈上一個折磨嚟嘅。咁我係嗰度都係即係係啊，寫呢啲嘢嗰個寫得好嘅。佢而家呢個題材咧，好 Philip Dick 嘅嗰個世界嚟嘅嚇。好唉，咁啊，所以呢個嘅都撐佢嘅，叫大家去睇啦嚇。係啊，我中意嘅。好，咁啊，跟住講咗邊啊？好多修女啊，講咗邊度先啊？韓式修女先啦，不如講咗。好，好啊，先啲韓式驅修女，魔黑魔女韓式佢修女嘅賣點就係宋慧喬。係我簡單講啦，咁我諗住，即係其實好多驅魔電影咧，我都好中意睇嘅，即係尤其是西方睇咁多驅魔電影，咁我係會期待如果一個韓式嘅驅魔電影會唔會有啲咩唔一樣咧？咁樣咁但係其實咧，原來某程度上咧都好相似嘅，即係佢哋誒。即係驅魔嘅過程啊，或者佢哋要點樣去要講出嗰個魔鬼嘅名。我諗係因為係咪真係現實生活係上真係驅魔都係需要咁樣去問翻個魔鬼嘅名咁樣噶嘛？要魔即係同埋鬼字要魔鬼咧係啦嗰個人咧，聽到佢嘅係啦名字，有陣時嗰啲係啦係神父咧，啦，或者係嗯今次係修女啦，係啊都會要谷佢，或者將佢咧要係驅佢魔嘅嗰時候咧，噏到佢個名咧，係啊嗰個係好重要性嘅，啊，係啦係啦，點解咧？咁所以咧我想先你其實夾咗佢先，點解咁重要一個名？就以你的名字咧，即刻印呼喚我證咗就係嗰個惡魔嘛，哦唔，OK，係名字個 name 係好緊要嘅。係係啊，嗯咁呢個咧就即係如果你講複雜咧，就阿當時期咧，阿當嘅任務就係指名道姓嚟噶嘛。跟住咧啊，嗯咁所以嗰個咧一講咧一匹布共場啊，神即係所以學嘅明問咗幾咗嚟講，頭先啊，呢樣嘢係個名好都係嘅，你話緊要㗎嘛。名好緊要，但係其實我哋香港人係嘅，你問緊我 passport 名定係我嘅 nickname？係咩好即係魔鬼都係咁樣咯。魔鬼係啊有好多其他 nickname 就真係啊，名係隱藏住嘅。而家真名就我哋上網 passport 嘅嗰個裏面咧，你係啦，睇到咧好多根本係假名嚟噶嘛。嗯啊，實嗯名嘅嗰樣嘢咧，就即係其實呢種叫魔鬼，即係電腦有魔鬼，大家都係嗯指呢樣嘢嚟嘅，其中一好，其中嘅一翻套戲個啦。好，印證。翻翻套戲，係翻翻翻套翻到去，戲咧就係覺得其實我睇完之後，我又唔覺得呢套戲有啲乜嘢好突破嘅地方咯，即係嗯都係一套我覺得係一般嘅驅魔電影，但係佢突破在於就係因為係修女去驅魔，同埋佢有啲滲咗一啲韓式嘅，即係例如佢有啲 fusion 咯，即係有啲符啦，即係唔係淨係純粹係好似西方咁樣去驅病，係啦，其實有少少破墓 feel，就係有啲滲咗啲符咒落去啦。嗯咁變咗係一個 mixture 嘅一個驅魔嘅過程，即係令到你覺得啊都有少少特別，但係而於嗰種即係佢成件事咧，我都覺得有少少單薄咯。我睇完之後，喂嗰種係咪你兩個修女就可以咁樣去驅魔咧？同埋嗰種即係嗰個男仔嗰個背景呢啲問題，我覺得好似比較簡單去描述咯，即係冇我其實就係應該咁講，簡單講完就係睇完咧，我係冇一個好深刻嘅印象嘅對呢套電影，就係因為之前太相似啦，睇完好多，同埋加上豬肉在前，其實之前因為有破墓嘛，其實破墓係高水準啲噶嘛，咁所以相對地呢套咧有類似咁嘅題材，除咗宋慧喬係比較可觀之外咧，其實就真係一套算比較平庸嘅有鹹頭嘅電影咯。係啦，好，我講少少啦。我睇咧就覺得嗱，我唔係話好，我覺得好深啊套戲，我覺得係，即係譬如咧，如果佢裏邊嗰啲驅魔情節啊，或者先幾度講，即係問名啊，如果修女佢同埋佢運用埋佢嗰種叫做破墓，即係薩滿教嗰種咧，兩個合而為一去韓式驅魔咧，叫韓式驅魔啦。佢又唔係俾好多好簡單嘅入門 information 嚟嘅，所以你見到裏邊好多儀式咧，佢都拍得好仔細。我睇嘅時候覺得，哇！你刻意地唔係話俾你聽入門，唔係入門版嚟嘅喎啲嘢。即係如果你好好始道者，你會覺得
我一陣先問幾頭啊，係咪做得好好咧？即係裏邊嗰資料搜集啊，或者佢裏邊嗰個韓式係驅魔世界，係咪做得好即係我哋唔係普通人會好容易入到去。我覺得我有咁嘅意圖嘅，我覺得係。咁另嗯外我想讚嗰樣嘢就係話，佢個聲音咧，佢真係做得好好，即係係魔鬼講嘢啊，或者尤其嗯，是即係對答嗰啲咧。其實佢唔係令到你把聲，驚啊，我覺得，即係唔係玩嗰種叫 jump scare 啊，或者其實聲音都可以做咗 jump scare 咁啊，突然間大聲，突然間即係嗰樣嘢。但係咧與魔鬼對話咧，我覺得呢套嗰種實在感咧好強噶，我覺得係，即係好強噶，我覺得係。所以我覺得套戲咧，嗱我睇落去咧，如果以一個我哋 BB 即係睇呢啲驅魔電影，如果同荷里活嗰啲咩鬼修女啊嗰啲比係咧，佢唔係玩緊嗰樣嘢嘅，即係唔係玩緊血腥啊，唔係玩緊 jump scare 嗰樣嘢，佢好獨特講緊即係如果真係喺韓國有呢啲咁嘅 case 出現咧，我睇完之後覺得哇好心寒嘅，其實真係。嗯其實佢裏邊嗰幾個即係宋慧喬同埋佢側邊嗰個另一個 partner 咧，可係，能係一個好，另外一個修女，可後能係一個好，生啲嗰個，可能係一個好真實嘅人物嚟嘅。即係變咗咧，好多時咧，嗯我哋睇啲好睇新聞啊，或者睇啲資訊嘅時候咧，可能唔知有呢啲嘢發生嘅，可能唔知。喂，係原來鬼上身嗰個鬼咧，唔係一嘢就打散咗佢啦，仲寄居喺個裏邊咧，係你諗辦法揾翻佢出嚟，嗯再去點樣消滅佢？呢個咧係係幾打散咗我之前睇，譬如睇荷里活電影嗰種既有印象喺度噶，我覺得係。所以我睇嘅時候覺得啊幾新嘅喎，佢嘅角度啊。嗱，不過處理咧，我覺得因為呢個係第二集嚟噶嘛，呢個係係，之前就係叫黑祭司係咪啊？香港叫，嗯哼，即係之前就係兩個神父去驅魔嘛，今次就兩個修女驅魔啊嘛。嗰度我都有睇，嗱，兩個神父嗰套咧就娛樂性豐富啲嘅，即係個導演手法比較高手啊，即係點樣佢個節奏處理得好好。呢套咧，嗯我覺得個節奏有啲咧，我諗佢只不在玩呢啲娛樂嘢啦，即係係唔係咁娛樂豐富。嗯反而我覺得佢背後即係話俾你喂，原來有呢啲嘢發生嘅韓國，咁我覺得呢個係佢個意圖大啲咯，即係覺得係。嗱，問咗幾個係，問題先啦，嗯。係咪真係咁驅魔先？真係先。係呢個好驅魔嘅，同埋佢呢個驅魔咧，裏面咧佢接咗破墓嘅成嗯功，而佢咧就將佢更加大膽去將呢啲叫佢哋南韓咧，佢哋嗰個叫做文化，成個都嗯叫靈異文化薩滿世界咧嗰度咧，就再哇勁啲，變咗係佢哋嘅呢種特色嘅。而家成個亞洲裏面嚟講咧。佢咧就最可以咧將一啲叫呢啲叫做係驅魔類型，係加埋咗種嘅時代感、政治嘢咧，就擺埋上去嘅。咁我覺得呢部戲咧，你會睇咧，即係嗱頭先我歸納起上嚟咧，你哋咧即係都會將佢當咗係一啲以前嘅嗰啲類型片咧咁樣嚟嗯處理。但係我覺得佢今時今日咧呢一部戲咧，佢又同破無一樣，佢講俾你聽，譬如。黑祭司裏面咧，嗰兩個神父都係叫做傳統驅魔版本嗯即係等於破地獄咁樣。呢啲係男人嘢嚟㗎，女人你唔好掂。嗰個咧，咁佢講俾你聽，女人咩掂唔到啊？嗱，因為去到某一個時刻，男人出現係個問題，女人就要上馬㗎啦。係咁呢個上馬咧，咁佢咧就亦都咧，你睇到佢最關鍵，佢講緊一樣嘢就係佢裡面咧有一個叫十二惡靈，嗰啲十二惡靈咧都係基督教嗰邊嚟嘅。嗯咁所以咧佢 ending 嗰時係玫瑰十字會嘅嗰啲出場咧，嗰個其實我一睇，哇神秘學嚟嘅喎，你連玫嗯。瑰十字會都出埋，同埋係啊，你五所以我一大睇知幾講圖幾圖啱幾圖口味㗎啦，應該。係咪？但係我要快講啊，即係唔好嘥咁多時間啊嘛。同埋咁佢最關鍵，佢講咗幾次啊，係個戲嘅主題嚟嘅係乜嘢咧？嗯救救孩子啊！嗯呢個係全世界咧，而家孩子着魔係好緊要嘅嚇。咁如果孩子着魔最近嘅一部，我哋而家做緊嘅嗰個係邊套啊？孩子着了魔嗯，咁大家諗啦唔講咩啦。唔係你講埋咁啦，你唔好唔講，即係唔係啊，啲邊圖啊？我想觀眾鬧我啊嘛。你唔睇嘢你就唔知嘅。哦，OK 你 OK，睇得得你你得得，睇戲嗰明明白睇完嗰出戲了，嗰時候咧，哇勁喎咁樣救孩子。咁係而咧，我覺得佢揾阿宋慧喬，宋慧喬咧，佢嗰個設計唔止係一個修女嚟嘅，
嗯嚟到東方，咁你估佢係乜嘢？佢拼埋另外嗰個後生個修女咧，咁佢亦嗯都唔止修女，佢係南韓裡面咧嗰種咧叫做係東西合璧、東西文化合璧嘅一種驅魔人物嚟嘅。咁呢個咧我就會串叫阿宋慧喬做嗰個角色。如嗯果變咗做即係東方嚟講咧，係邊個嗯神嚟嘅？嗯觀音。嗯咁佢個細嘅嗰個咧係邊個嚟咧？叫做龍女。咁講完咗之後咧，咁你話去到嗰度咧，上咗身嘅嗰個咩啊？嗰個演員文有臣咧做嗰個角色咧，嗰個咧佢係邊個嚟嘅咧？嗰個就係魔童咧。啊，嗯有觀音加龍女，嗰個魔童係叫咩名啊？大家睇戲咧，你就會睇到噶啦。睇完之後咧，你就會覺得呢部戲同破墓一樣，佢將日本人當時咧用嗰啲叫做鐵釘點樣嚟去封鎖咗佢哋嘅嗰個靈氣啊，嗰個龍脈啊，咁嗯嗰啲對於南韓人咧，佢話嗰個南韓人唔係娛樂片嚟㗎，係啊，講緊一啲叫做呢啲同嗰個有哭聲啊、薩滿啊，嗯，即係泰國薩滿啊，嗰個咧都係講緊同一樣嘢，係呢啲咧係神秘學有關。好，講完。所以我真係覺所以呢部戲得咧。我覺得係嗯，all right 嘅，而且因為揾宋我都慧知道你一喬咧嚟定我位，咧，因為我睇嗰時候覺得啊，喂，你直情咧，你唔係講緊宋慧喬點樣由修女變成一個係驅魔人啊？佢一嚟就我已經係做咗好耐嘅驅魔工作，咁我覺得一開場肯定我覺得最好笑咧就係係佢嗰啲聖水咧係啊，係成成套成都落，罐咁樣成個淋淋，成個 嗰個 gas 好gas 笑嘅，嗰啲嘥喎。水桶，係啊，唔係佢係唔係嗰佢佢個種叫做戲係俾你。有啲深度即係嘢㗎，唔過癮嘅，係將修女驅魔咧成為一個叫做服務嘅古仔啊！即係我覺得係而家我聽有咁嘅事噶啦，已經係喺依個咁嘅人物設定裏邊，先至去挖個古仔出嚟。係啊，我覺得依個係依套係我自己又唔係好 enjoy 比較深嘅地方啦，即係有佢嘅角度喺度嘅。呢個係同埋我話最過癮咧，我睇呢部戲嘅嗰陣時候你個咧，係啊，我就揀咗咧就去你嗰個舊居嗰間戲院，我第一次去嘅，同埋我入到去嗰時候咧，即係買飛嗰個咧都好好驚訝哇，好係咪啊？開心啊！見到有人買嗰度，有哇，開齋啊，真係開齋啊，一個得我一個嘅。係啊係啊係啊，係都收得麻麻地係啊，得咯。我一個嘅。係啊咁我睇完係嗰時候咧，咁我覺得咧，即係話如果以一個叫處理娛樂嗰度咧，佢唔算好高質。不過咧，你會睇到佢有內涵嘅。好，係，唔係佢嗰另外嗰種嗱，部兜埋呢句先，佢唔算，OK，高質咧，佢就係志不在玩嗰啲嘢。我真係係 feel 到呢樣嘢，佢志不在玩嗰種嘢。咁但係佢都係有佢自己個 style 喺度。反而韓國好收得喎，呢套係呢係，度梗係啦。呢個韓係啊，嗰個都同嗰個破墓一樣咧。好多可能其他嗰啲，嗯如果純粹當係一部類型電影啊娛樂片嚟睇咧，就捉唔到咧。即係嗰個我哋唔係佢嘅本土人啊嗯嘛。佢本土係啊，人咧，對於呢啲咁嘅事件啊裏面咧，佢知道哦，另有所指嘅，係同一嗯，啲真實嘅歷史啊咩嗰啲有關嘅。咁我反而想都問多一句先啊，阿係 Cindy，你會記得宋慧喬係咩作品咧？你一代宗師。係啊，我係都會記得一代中，雖然篇幅唔多咧，但係做阿葉問個老婆咧，好搶噶，我覺得係，即係王家衛好懂得去拍女人嘅，我覺得係。嗯，唔係咁啊，仲有覺得佢好吳宇靚。森嘅嗰部咩啊？佢都有份做嗯，嘅。太平輪，係啊，太平輪嗰度咧，嗯，上嗯集係好重要角色嘅，佢同金城武。唔係，總之嗯宋慧喬咧，我覺得呢部戲咧係一個叫做係好好嘅一個 casting 嚟嘅，即係一個好嗯好嘅選角嘅。同埋我諗佢都諗住咧，如果係做得好咧，會呢個修女嘅嗰個角色可以再發展出嚟，東西合嗯璧嘅一個南韓嘅驅魔女啊。嗯，嗯，好，好，咁啊，講埋呢套另一套嗯，修女戲啦，呢個門徒啊，係個名覺得好好啊，我覺得香港呢個名係係門係門口個門，一語幾關添啊，直情逃係要係逃走個逃，係係門解釋下點解係門同徒咧？係啊，咁啊，Cindy 因點啊？為套戲裏邊係有三對門，係入咗一對門，裏邊仲有兩對門咁樣。係嗯如何去逃走咁樣？
咁我嗯套戲其實都係講兩個女仔係摩門教啦。咁係其實呢樣嘢對我哋，其實我睇嘅時候我都覺得都幾切身嘅。其實香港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咧，都好多係係行孖咇嘅摩門教嘅。不過香惡㗎，港嗰啲咧就比較都係兩個男仔咯，兩個白人，即係會係白人嘅男仔，就掛有個 name tag 喺度噶嘛，跟住就係、哇，係啦，喺條街度，我都俾佢哋截過幾次嘅，其實都就係、approach 你就係同你傾偈啦，開頭嘅時候，咁就係係希望你去信佢嗰個末世聖徒教啦，即係摩門教啦咁樣。咁所以套戲裏邊佢呢個情況咧，都我哋都會曾經見過，只不過咧佢今次個 situation 就係兩個女仔就去傳教，就係摸咗上門，就去咗一個奇怪嘅叔叔屋企。一個嗯奇怪叔叔就係 Hugh Grant。咁本身我覺得好特別在於就係 Hugh Grant 係未見過佢做呢一類嘅角色咯。因為其實近年咧 Hugh Grant 佢都多演出嘅，即係最近就算柏靈頓佢都有。係啦，係柏靈頓第二集啦，啊嘛，柏靈頓即係我係冇諗過佢係連呢啲戲都接嘅，即係佢都幾唔係應該講，我唔係話呢啲戲好似即係合家歡喜。其實佢嗰個類型咧，即係佢接嗰個佢個產量都幾高，都算係幾高啊！即係如果你講緊係而家佢去到呢個中60中啦，上年係啦呢個年紀咧，都算幾多嘅。咁但係佢都有即係喺啲訪問有講過，佢其實唔係好再想做呢一啲咁類型嘅角色啦，係啦，即係真係都幾係，一係就好有好一個好人啦，一係就有型啦，即係後生係做得多啦。咁其實叫做一個又唔可以叫反派嘅，有少少好邪地咧，邪嘅邪典角色咧，其角色添實都係柏靈對佢頓嗰個佢都哋一個。邪㗎，但係咁可能Dungeon and Dragon 都邪嘅，咁你咁講都。即係龍與地下城咁樣，但係即係開始都會接呢啲類型咯。咁今次呢個就係都係佢其實都係好擅長做一啲少女藏刀嘅角色嘅近年，即係表面上係一個 nice guy，但係暗藏係有啲黑暗面喺裏邊咁樣。咁佢嗰個情況呢套戲嗰個嗰個情形咧，其實令我聯想起有少少似 Cloverfield Lane 嘅頭半段，即係都係喺個嗱 Cloverfield Lane 係一個地下室啦，又係一個好似一個 nice guy 嘅人去照顧兩個人啦。咁開頭就即係冇事，好似好平常咁樣，但係慢慢一步一步就開始從佢哋啲 conversation 咧，你就 feel 到好似成件事唔係好對路啦咁樣。但係其實呢套戲其實呢兩個傳教嘅女仔入咗間屋都知，其實嗰個根本就唔對路嘅啦，只不過係嗰個發展係點樣去嘅啫。咁所以佢嗰種入到去，佢哋要做一啲 make a choice 啦。又或者係佢哋喺佢哋三個人嘅對話討論裏邊咧，其實隱藏住好多對宗教嗰種猜疑啊，係啦，質疑啊。咁我覺得係好嘅，一個好理性嘅討論嚟。我覺得即係我在我旁人睇咧，因為我自己本身就冇宗教信仰，咁我去聽嘅時候，我都有好多反思。其實佢裏邊所講嗰樣嘢，究竟係邊個先至係嗰個主宰咧？即係嗰樣嘢咧，其實係都幾離經叛義，可能某啲人睇嘅時候會覺得唔會好舒服啦。咁但係如果你跳出去，你當一個平心而論去講關於討論宗教呢樣嘢咧，其實佢都係有佢嗰個道理喺度。我覺得佢係都幾大膽，即係個導演都幾大膽將呢樣嘢去擺喺一套電影裏邊去講咯。咁而個結局都係都有少少 surprise 嘅，即係唔穿橋啦。咁好係啦， surprise 大家添我覺得係啦，即係唔好穿橋啦，係啦，唔好穿橋啦。即係我覺得呢個就真係要去入場睇啦。呢樣嘢就係點樣，究竟嗰個下場係點樣咧？咁樣。咁我覺得成套戲都幾快，即係幾 well 㗎，即係幾咩咧？佢又好低成本喎，即係套戲係拍咗好少錢嘅啫嘛。成套戲其實大部分都喺間屋裏邊。哇！你其實真係好難，都係嗰個，你成間三個人四個人啦，係有個人摸門去揾人嗰個去教會嗰個人啦，嗰係啦，即係個即係其實得長老嗰類咧，係啦，係啦，數落得四個人，大致上係一個場景，你頂籠出邊條街兩個場景就成咗一套戲。
我覺得都真係幾勁嘅呢件事但係好緊係啊，湊啊，好有係啊，係追看性嘅程度。唔係，我覺得係啊，係啊，即係係啊，即係又係咧，從一個類型裏嗯邊咧即係從一個類型片裏邊衍生出另一個新嘅品種出嚟嘅，我覺得係，即係 A24真係嗯，勁啊！我覺得真係呢間公司。又係喂，你本來咧，你以為咧，係你以為係啲密室戲、密室逃脫啊、密室嗯虐殺嘅戲噶嘛，即係玩啲血腥啊、玩啲 jump scare 啊、玩啲嚇你嗰啲嗯，啊咁啊，又唔係喎，好快脆，一開始入到間屋已經注定又唔已經係玩緊。知道係係啊，唔係玩知道有緊之前，古怪嘅啦。係有古怪，但係唔係玩緊以前嗰類型，亦都唔係玩緊嗰種嗯咧叫做好多對白之間同一個即係正常人與狂徒之間嗰種鬥智鬥力啊。有啲就唔使暴力嘅鬥智就得噶嘛，玩好多嘢。嗯佢又唔係玩呢啲嘢先勁啊，即係再提升嗯，個情節係為我哋大家辯論啦，講一啲即係講宗教嘅即係宗教嘅辯嘢啊。論啊，係但係講緊呢啲嘢咧，係頭嗰一半到啊，後嗯尾就升華咗另一個層次，直嗯情好似咧入咗一個好似一個叫即係宗教嘅一個點講咧？誒、嗯一個儀式或者一個嗯唔係正常嘅一個地方咁啊，即係好似令到你好似喂，其實有好多位你覺得，哦，唔係一個誒、活生生嘅空間咁嘅，直情係。嗯嗯即係會好似跳咗出嚟就係話喂，呢個係一個好異象啊！尤其是你後尾又咪有啲見到啲唔識又唔可以穿橋啊！即係見到啲係又唔似人嘅人啦，咁講啦。係你嗯總之咧，你頭先漏咗一個咧就冇講嘅。啊，佢一直講話佢屋企有個老婆噶嘛。係咯，係但後咯，來你見到個老啊，婆嘅，咁啊，因為冇穿橋啦啊。個老婆係好關鍵嚟噶嘛啊。唔係呢套嗯係幾突破嘅，我覺得係，即係喺個類嗯型裏邊跳咗出嚟話聽，喂，我唔係玩緊嗰啲嘢之餘，我令到好多位，譬如我今次攞個議題出嚟，令大家去思考啊，即係宗教究竟係最終目的係乜嘢咧？咁其實係呢啲咧其實好踩線噶嘛，好多辣着嗯好多人噶嘛，佢就話聽我照講，我照拍。出到嚟，但係佢又唔係話好煽動，即係嗰種叫反宗教情緒喎，我覺得係。咁啊，係我覺得呢度係幾高手。Hugh Grant 我覺得係嗯幾好啊，攞到佢幾陰森嗰面啊，我覺得係係呢個唔係嗰種叫奸狡小人啊，直情有一係種咧叫做唔係佢係啊佢唔覺得自己係插衰人嚟嘅，即係你係啊明唔明啊？佢本身佢覺得我唔係做壞人啦，我係一個好人嚟嘅。你覺得係啊我係壞人啫嘛？我都覺得係咁係啦，樣。究竟係咪同埋佢人咧都可以值得大家思考啊，下嘅？睇係係，完之後都咁，我覺得呢個係幾勁嘅一個作品嚟嘅，係啦。嗯係啊，咁啊有我做歸納咁樣啦，係啊，因為我覺得佢呢一部戲咧，佢如果大家有睇過之前嘅祖業啊。係啊，不過我覺得佢嗯接到祖業嘅要講嘅嗰啲，即係關於嗰啲叫古怪啊、靈異嘅嗰個問題，但係佢冇祖業咁厲害啦嚇。但係呢個我覺得呢個古仔咧，阿 Hugh Grant 咧做嗰個角色咧係一個好靚嘅一個設計，即係有一班即係譬如呢啲摩門教嘅嗰啲呢兩個女士走嚟咧去敲門，同埋全部係定晒噶嘛，即係通知過你。嚟啦，咁同埋入門咧都有規矩喎嚇。開門嗰時候咧，喂，小心啲啊！長老都有教嘅啦，成個嗰個即係教會都有教嘅啦。如果佢係淨係得一個人咧，你要小就唔心啲入去啦。啊。咁呢啲規矩咧，咁佢咧就即係講到咧，即係好多時而家傳道人士咧有時會面對一啲乜嘢嘅問題啊。咁啊，做呢個開始嗰時候咧，當佢入到去嘅嗰陣時候咧，即係你會發覺咧，Hugh Grant 做嗰個角色咧，就話好似我會比你更加認識摩門教嘅喎啊！咁嗯而咧跟住個古仔咧就發展落去咧，嗱，唔講咁複雜，最緊要咧佢俾大家睇好似祖業一樣咧，間屋係好古怪，原山去建造出嚟嘅嗰時候咧，間屋咧。佢入到去嗰度咧，原來嘅嗰個就係個山最上嘅嗰個位嚟嘅，嗯佢仲有好多地下室嘅。而咧你要從你嗰個門口出去咧，嗰個叫第四個門口咧，佢出去嗰時候咧係山嘅下邊嚟㗎啦。嗯咁佢呢個設計咧，第一嗰個山嘅嗰種古怪啊，嚇，即係呢個屋啊，嗰個特嗯，別咧，咁同埋佢係有提及咧，佢話莊子嘅蝴蝶夢啊，你有莊周冇聽過？夢蝶係啦，係嗰個莊子你就知道乜嘢嚟㗎啦。莊子就係中文屋咁解啊嘛，嗯莊啊庭園啊，嗯莊子莊周夢蝶夢蝴蝶。咁啊
同嗰個佢有出蝴蝶現㗎隻效應蝴蝶，嚇。佢有出現㗎，大家唔好忘記啊，有係啊，㗎。嗱，你睇佢呢個戲咧，就捉到嗰種咧，喺嗰個叫語言啊字眼裏面係，咧，就掂到咧，就同祖業一樣咧，嗰個屋企嗰個家係有古怪嘅啊。咁啊，同埋咧就最關鍵咧，你係咪有睇特別長嘅？誒，特別長嗰張戲飛咧啊，有兩款噶嘛嗯，啊，個我唔係啊，兩款咧就我唔係，喺個戲劇嗰度出到嚟，嗯，一個叫做係 belief，一個叫 哦，disbelief。兩道門，咁呢張嘅海報咧，你睇出街咧都有用呢樣嘢出嚟。咁你睇唔睇到嗰個咧有啲乜嘢玄機喺度啊？嗱，呢個嗯，玄機咧，咁我覺得咧就可以咧將佢咧整咗出嚟嚇。大家睇嗰陣時候咧，佢就玩緊一樣嘢，就係講其實裏邊咧好多啲玄機咧，我都睇唔係切。譬如咧，去到裏邊講緊有首歌噶嘛，即係講係緊係邊個抄邊一個嗰個嗯，咧，即係 係 Radiohead 嗰個咧。其係實如果我冇咁嘅認知咧，我係睇唔切嘅，記都記唔切。喂，嗱，係大家上網揾，上網有人解答咗噶啦，即係點解佢會用嗰首歌個抄襲嗰個事件擺翻落呢個故仔，自己嗱上網揾啦。嗯，我唔喺度叫讀一次啦。嗱，同我你講，你知係咪啊？Radiohead 個風波唔係啊，個，唔係嗰個我未知，我未知個資料啊，但係嗰個好嘅，佢裡面玩好多呢啲嘢，而啊，呢種咁嘅精心設計咧，你叫阿 Hugh Grant 做咧，佢擔得起嘅，嗯因為佢講佢用嗰啲 element 嗰時候咧，你就越睇你就越驚，喂，你究竟係咩人嚟㗎？嗯嚇，點解你嗰啲叫即係你嗰啲資料啊，你自己識嘅嗰樣嘢咧，就係嗰兩個門徒啊，係去咗做，誒，我諗住傳道，即係講俾你聽嗰啲嘢咧，原來全部佢傳唔到嘅嗰兩個女仔係你一講完之後咧，佢可以認翻到你，再深入，你有冇諗過？你思考過嗰啲咩問題咁樣啊？嚇，咁而嗰棟門咧，裡面咧就寫咗個字，個字咧。嗯你如果解得到咧，嗱，我用中文解，英文咧，大家睇咧，即係玩呢個遊戲啊。中文咧就講信嗯，仰裡面係有謊言嘅，嗯你睇唔睇得嗯到？啊，問題你睇到嗰時，你都解唔到啊！呢部戲咧就係咧就喺度講俾你聽，好多時咧即係要傳道嗰時候咧，嗰啲道理裡面咧口噏咗出嚟，但係原來裡面最精髓嗰度咧。你自己冇嗰種能力啊，冇咩咧？你係完全係捉唔到嘅，等同於英文嘅 belief，你睇到乜嘢嘢？嗱，嗰個門咧，你一睇完之後咧，就係呢個咧，即係如果用編劇角度嚟講，荷里活嗰個嚟講咧，呢個 point 都已經50萬㗎啦，嗯係啊，嗰個 belief 裡面有啲乜嘢嘢喺度啊？而佢係講咗嘅信仰內有謊言啊，你睇唔到啊，你就真係有問題啦。唔係嗱，我覺得呢部戲咧，就你裡面咧，佢玩嗰種娛樂咧，係即係更加深嘅，就係話係好似玩嗰啲叫做測字遊戲啊，同埋佢語言裡面咧講啲咩，或者嘅歌裡面有啲咩內容，有陣時咧你得到嘅嗰個係 information，有係啊，陣時咧你睇其實睇到係悟唔到嘅喎，咦哦係喎，有嗰樣嘢嗰時候咧，其實咧喺個宋慧喬咧嗰部戲咧《驅魔黑修女》咧，都係玩緊呢樣嘢。嗯就講俾你聽，我哋理解咧，而家睇一部戲咧，睇部戲係咁噶啦。而家有個現象啊，就係喂人哋咁樣講，我咪就係咁樣睇個戲喎。點解你唔係用嗯用人哋講嘅嗰個方向嚟睇嘅？我哋有思想獨立噶嘛，有自由意志噶嘛。就睇嗰部戲嗰度，喂你咁講，但係唔係咁喎。咁嗰樣嘢咧，你睇呢部戲啊，同埋呢個禮拜呢幾部戲啊，都不斷喺度提及我哋咧。諗嘢咧太過習以為常嗯啊，有好多真實嘅嘢咧，你係唔知做自以為是。而家係最大鑊嘅問題，就係成個世界咧，好多人咧都係咁嘅方式嘅啊。就算咧即係智慧好高嘅嗰啲人咧，都係用咗嗰個叫做咧，即係自己嘅思維邏輯咧困住咗自己嚟嘅。咁啊，我嗯覺得咧，即係喺呢個禮拜咧，嗰幾部戲咧，包括埋粗獷派建築師咧，都喺度捉緊呢啲問題咧。而呢個問題係而家全球面對嘅嗰種咧，我哋係嗯需要咧睇嘢咧，係用一個叫
新冠之後咧，需要一種新嘅方式嚟睇我哋嘅世界啊。唔係咁，我覺得呢部門徒好過宋慧喬嗰部嘅，即係要娛樂性嚟講。但係我覺得咧，佢咧製作都高有啲過啦。有啲位咧，我覺得咧，譬如佢頭先所講咧，即係話佢落到去下低即係地下室嘅時候咧，有好多係場景咧係變咗唔係純粹叫逃脫嘅橋啊，係或者叫求生嘅橋嚟，淨出到好似一個最宗教嘅一個即係意係象啊，有時畫火柴嗰幾下咧。係哇，幾高手㗎，我覺得係，即係嗰種高手就聽，佢喂，唔係純粹叫即係畫火柴求生嘅，畫火柴其實係一個象徵意思嚟嘅，所以係咧好得意嘅，有個位嗰陣，我覺得哇，跳咗出嚟就係話，Hugh Grant 喺隔離，我幫你一齊畫火柴啊！係嗰啲位係唔係已經唔係講緊一個叫做我捉伊恩嘅古仔啊，或者我阻止你逃走嘅古仔嚟嘅，即係升華咗另一樣嘢，我覺得同埋係佢新起上嚟咧，佢就似我哋上年睇嗰個新導演咧，即係 Night Watcher 係咪？即係喺個森林裏面咧，困咗一間屋裏面咧，嗰套咧，啊鬼眼嘅鬼眼導導演嘅演嗰個女嗰部啊，窺探者啊，唔知係咪？唔知係咪窺探者係啊， The Watcher。係啊，The Watcher 嗰個呢個戲咧，佢裏面咧，其實都係都做到一樣嘢嗰種手法咧，就同嗰部戲一樣嘅，一種新嘅手法咧。佢你頭先講咧，裏面咧落到去下面嗰個係一條路嚟嘅，佢裏面有好多個 room 喺度嚟嘅，每個 room 都有唔同嘅嗰啲巫術啦，或者嗰啲宗教儀式嘅嗰啲嘢喺度嚟噶嘛。嗰段戲咧就你就咁咧一環過去睇嗰陣咧，你都睇到佢有好多 information 係同宗教有關嘅嗰啲 element 喺度嚟嘅。咁啊，所以門徒咧都係哇，都係喺呢個期嗰度咧。你話好精彩，我話都幾近嘅，我覺得都即係入到去哇，講咁多嘢，即係幾難去第一刻可以消化到咯，即係我覺得係有個方式嘅咁我睇戲咧就係咁嘅，你唔好理佢嗰啲 information，總之你細心睇，睇完之後咧，你照揾呢啲 information 出嚟睇你記得到有幾多你記得到咧，即係話嗰個 information 係對你有作用嘅。唔係，因為記唔切。佢講大富翁代表嗰3個宗教嗰啲咧，都嗱，即係都太快，我都覺得好快啊！係好多人咧睇嗰陣咧，就因為嗰個窒住咗咁係嗰時咧，即係你嗰個咩？佢窒住咗啊！即係睇，即係已經咳住咗佢。喂，咁你講乜嘢嘢咧？係啊，就關咗門㗎啦。同埋佢嗰啲 board game 啊，即係可能你要比較熟先至 get 到，即係有啲位真係唔係好知佢想表達啲乜嘢。唔係佢嗱睇戲咧嗰個方式咧，即係我講嘅係你唔好將嗰樣嘢即刻停咗喺嗰個位嗰度。你淨係一個咧，好似瘦仔咁樣咧，擘大隻眼，我唔知你噏乜，但係咧，總之咧，有呢啲咁嘅嘢喎，咁樣嚟去睇咧，咁你咧就即係事後你用個記憶打開翻嗰啲門咧，就容易好多嘅，因為而家好多人睇戲咧，佢用嘅嗰個方式咧，咁我都睇到咧有個現象咧，就係佢睇完咗之後咧，佢或者佢吸引嘅嗰個地方咧，幾日之後咧就開始忘記㗎啦。忘記咗咧，即係你講翻套戲，佢之前話中意嘅嗰啲嘢咧，你再問翻佢咧，佢自己解釋翻唔到，佢點解會中意唔中意咁樣嘅，佢就係俾嗰樣嘢箍住咗嘅。咁呢套戲對我嚟講咧，我就都肯定唔會忘記畫火柴嗰段，係嗰個好犀利嘅，我覺得係一齊同你畫埋一份，嗰個真係犀利。畫火柴嗰個咧，咪就係響嗰個咩阿 Cindy， 你嗰個咩嗰個咪就係一畫火柴就見到鬼嗰個咩人温子仁嘅早期嘅嗰個咩鬼咩 Mr. Lawrence 兩夫婦嗰啲戲鬼屋咩嗰啲佢咪就係玩火柴咯。Conjuring，佢講俾你聽，畫火柴咧嗰個咧就 like 嘅，信仰就係 like 嚟嘅。個 like 你就會見到嗰個咧，即係嗰啲嘢，嗰個鬼，即係嗰啲嘢出嚟。咁所以個火柴點解你話會咁深刻咧？其實之前已經有個種子咧種咗落去你嘅嗰個 mind 嗰度嚟
溫子雲咧嗰個咧佢最勁咧嗰陣時候咧，就會玩呢啲咁嘅嗯元素咧，佢去到嗰種叫深層次，係潛意識嗰種心理學嘅嗰種咁嘅戲劇元嗯，素嚟嘅。咁好，啊，女主係啊，角都讚咁所以咧，佢啦。之我覺得過癮嘅前啱啱呢部戲係啊，同一時期兩部戲上緊啊嘛，完美伴係侶都仲上緊噶嘛，嗯同一時期兩部戲，佢幾好噶，我覺得佢即係演出嗰個層次，唔係齋驚嘅，人哋真係係啊。驚都有個層次喺度嘅都有。係啊，嗯嗰部勁嘅，嗰部都我嚟。不過呢部咧，我覺得過癮好多嘅，因為 Hugh 係啊，Grant 嗰個因由嘅。好咁啊，好，今個禮拜五套講晒啦，咁啊係揀係呢個揀埋先啦，Cindy。嗯，Mickey 17，Mickey 17啊，我係啊，揀粗獷派建築師。哦，咁啊，咁我揀門徒啦，好啊，因為三你揀門徒啊？咁好啦，我揀門徒。大家一人其實揀一套，幾我好啊。因為咧粗獷建築師同嗯埋米奇咧係其實入到我嗰個叫喜歡嘅嗰個位嚟嘅，係係好中意呢兩咁部戲。門徒入咗你咩位咧？入到嗰度咧，係要再睇多次咧，揾佢嘅裏又面睇多次嘅嗰啲 alien 係啊，唔係嗰啲嘢。真係㗎，真係唔㗎。係譬如我係唔係話好又睇多次中意嘅，我都不過咧就第一即係時間咧揾翻首歌係點解啊？我都想知，係啊喂，點解嗰首嗱歌嘅風波會成為呢嗱套戲呢啲咧就要阿嗰個？Cindy要明白啦。我哋有陣時係睇戲咧，就有啲戲咧係值回真係要票價，係我哋要係諗嘅。當你用係真金白銀去睇嗰時候咧，啊值回啊！票價咧，嗰個要睇多，嗰個票要俾數咧錢睇多次。就會睇到值唔值得再睇多一次咧。嗯，嗱，而家講咧，就除咗宋慧喬嗰部爭少少咧，三部我都會係睇時間，再俾錢。值得再睇多一次點嘅，嗯即係咁樣嘅，係咁樣計噶嘛，係。好，明白。咁啊，今個禮拜差唔多啦，亦都揀好，晒啦，我哋心水。好，嗯。下個禮拜再見，拜拜。OK，拜拜拜。拜。